大家好，今次帶大家嚟到叫做 Covent Garden， 係位於 Covent Garden Station， 即係柯芬園站。呢度有個叫做 Seven Dials Market， 入邊睇下有啲咩先。有飲酒嘅地方，有食雪糕嘅。呢個係咪嘢飲嚟㗎？食士多啤梨。有啲冬甩啊，4個9毫半嘅冬甩，即係50蚊一個。個入嚟嘅位置，入到嚟係咁嘅。佢又好似有啲似我哋嘅 food court 咁嘅咯，就係一間間鋪頭，然後呢，就下邊樓下呢，就係有啲位俾大家食嘢㗎啦。價錢呢都係一般啦，唔係特別平，亦都唔係特別貴嘅。大家睇唔睇到呢一間比較特別嘅？就係大家見到佢上面係回轉啊，但佢回轉係芝士嚟㗎，睇下，係芝士嚟㗎，好似好出名㗎。不過但係你真係好中意食芝士先得，通常就配酒飲咯。頭先我哋喺呢一度一路直行出嚟呢，就喺呢個 Seven Dials Market嘅另一邊出口啦，跟住呢過嚟對面呢度呢，大家就要留意呢度有條巷仔呢，入去呢係有啲好得意嘅七彩小屋，叫做 Neil's Yard。咁我哋就入去睇下啦。入到嚟睇下幾得意呢度，好靚啊！全部都係勁靚嘅巷仔，你睇幾靚，呢度影相打卡一流啊！好，嚟到呢一邊呢，就係 Apple Market， 咁呢就係好多小店可以睇啦。咁呢間就睇下有啲咩小店啦。有呢啲咁嘅嘢賣啦，啲冷嘅手套啦，有玩具，特色嘅 T 恤，有 BB 嘅，有大人嘅，有衞衣。咁就大人嗰件我見到係29蚊同埋38蚊，短袖呢就係19蚊嘅。有啲絲巾38蚊。啲名店入嚟呢都有啲賣化妝品啦，跟住呢度有個玻璃屋係嘢食嚟嘅，飲下咖啡啊，食下包，飲下酒都得。又 Happy Shop 都係好貴嘅，100幾蚊對襪。呢度呢有得俾你試至啱飲先至買㗎，有幾種味俾你試㗎。仲有呢個果茶系列啊，有得試啊，荔枝 Rose 好好飲啊呢個。仲有下邊全部都係12個9毫半。哇，好味啊！呢個要買呢個，要買呢個。呢度就係中間呢一個地方啦，好似聽聞呢度成日都有表演嘅，頭先啱啱錯過咗。咁下邊就係食 fish and chips 啦，啲餐廳咁樣啦。呢度有間冇名商店，呢個叫做 Jubilee Market Hall， 好多紀念品買，不過遊客向嘅紀念品都可以望下啦。有呢啲倫敦 T 恤啊，10蚊一件短袖。呢啲衞衣其實都唔錯喎，15蚊啫喎。然後 T 恤呢就係10蚊，然後嗰啲入邊嘅短袖就12蚊。Vintage Canberra 啊，哇，好得意啊呢啲，哇，好靚啊，珍藏，好靚啊呢個。呢個係黑膠碟做嘅鐘，仲有呢啲英國特色嘅頸巾，仲有 Harry Potter 頸巾啊！午餐我哋就食咗呢一個日本料理，叫做 Yari Club， 估唔到簡簡單單都幾好食㗎。佢啲嘢都唔錯㗎，幾日式㗎。呢個雞皮推薦，同埋呢杯蝶豆花茶都幾好飲㗎。呢間就係食越南嘢嘅，我哋今晚就揀呢個越南晚餐。我哋嗌咗炒麵、炒河同埋一個正宗嘅越南河粉。
都唔錯㗎，大家嚟到英國諗唔到食咩都可以試下㗎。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你鍾意嘅話，記得讚好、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俾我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